今日咧又嚟到我哋珠海口岸情侶路呢邊海景房呢邊啦。咁按照依家行情嘅話咧，你2萬幾蚊嘅單價可以買到珠海市區情侶路呢邊大埋精裝修嘅海景房咧，係非常之划算嘅。而家咧2萬幾嘅單價咧已經係冇得再跌㗎啦。咁發展商咧又出咗佢自己嘅一個政策，佢咧就喺首期方面咧係補貼20萬俾到我哋業主嘅。咁咧雖然話單價咧係2萬幾蚊，加埋呢個補貼咧性價比又好高啦。咁大家睇下我哋呢個景觀啦。呢個咧就係一線海景嘅位置，非常之靚。下低咧就係我哋珠海嘅情侶路。咁呢個白色建築嘅咧就我哋呢個項目嘅一個置地嘅 shopping mall，佢有18萬方㗎，即係有我哋食肆啦，有我哋行街嗰啲嘅，全部啲配套都有齊。咁咧就係前邊呢條房嗰個位咧就係一個遊艇位嚟嘅。咁再前啲嘅話咧，即係今日天氣都算 OK 啦，可以睇到我哋港珠澳大橋。夜晚黑成條港珠澳大橋你捉晒燈嘅話咧，咁呢度睇過去咧就係一條長廊喺度啦。佢咧就係咁樣過去咧，就去到香港嘅第二山嗰頭嘅。咁咧在呢個位嘅話咧，就我哋深圳前海嗰頭。你天氣好嘅話咧，嗰啲大廈全部都望得到嘅。我哋呢個位咧係珠海嘅同嘉灣。咁睇睇我哋依家呢個項目，佢成個露台係咪好大？佢係3開間，2個房間同埋客廳都可以睇到海景嘅。佢呢個係119方全臨向望海景，呢個單位都係我本人最中意㗎啦。但係咧佢價錢都唔平呢個，因為佢直面海景，3萬蚊1方。呢個入戶花園係全贊送嘅。睇睇我哋客廳呢邊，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好正啊，喺呢度煮食嗰啲，即係個空間夠大夠闊落啦。最緊要咧係每個房間都有勁嘅，佢係3房2個洗手間，呢個係公共洗手間。咁呢個房間嘅話咧，作為長者房都得嘅，佢係連通到露台。買一層咁樣嘅樓咧，直情就係翻屋企即享受即度假。而且依家你放喺之前嘅話咧，你冇個500萬以上係攞唔低咁樣一套咁靚仔嘅戶型嘅。依家嘅話咧，總價300萬出就可以攞低啦。未計我哋個補貼，呢個咧係主人房嘅套間。嗱，呢個房間咧，佢雖然話細細地，但係佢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仲要咧，佢可以睇到我哋小區迎南前邊嘅一個花園，呢啲游泳池都可以望到。嗱，睇下呢邊，呢邊咧就係我哋遊艇會呢邊嘅，同埋整個小區嘅商業都可以望到啦。今日天氣咧都算 OK 啲嘅，嚟到夏天嘅話咧，藍天白雲大海，翻屋企真係即享受。嗱，咁好嘅地段，咁靚仔嘅一個單位，配套又齊全喎。咁我哋住喺呢邊嘅話咧，你無論係去行街啊，定係話去周圍玩咧，佢都好方便嘅。你樓下咧自己啲生活配套滿足到你啦，仲公園嗰啲都有啦。咁你周圍嗰啲學校嗰啲咧係全齡段嘅。最主要咧，佢呢度除咗情侶路呢個景觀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同嘉灣古鎮啊，即係佢係一個人哋過到嚟珠海玩嘅話咧，都會去打卡嘅一個古色小鎮嚟嘅。仲有咧，我哋呢邊除咗呢啲配套之外咧，我哋最緊要咧係近山鎮，即係咧佢呢條新珠東道到時通咗之後，我哋半個鐘就可以去到山鎮噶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個項目真係本人嘅話咧，好建議大家可以過嚟睇睇。喺依家咁樣嘅樓市咁樣嘅環境咧，我哋真係錢攞出嚟買咧，就要買呢啲優質資產，因為呢啲資產咧，佢係你揸得越耐越吃香嘅。因為佢呢個位置咧係珠海嘅同嘉灣，你買呢邊啲物業嘅話咧，佢首先佢啲配套全部都係全新嘅，而且唔係嗰啲好普通嘅，好多我哋嗰啲即係企業啦，即係嗰啲高新科技㗎啦，包括你金山嗰啲啦，同埋格力啊。即係比較出名嘅企業都坐落喺呢邊，咁有好多名校啦。之前上一集我都有講過，即係我哋北京師範大學啦、理工大學啦，同埋我哋香港浸會大學啦，同埋我哋中山大學都坐落喺呢邊嘅。即係佢有呢啲配套喺度咧，你呢個物業坐落喺呢邊嘅話咧，又係依家咁平嘅價錢，真係玩得過。即係而家咁樣嘅樓市咧，你要買啲物業咧，就要買好似咁樣嘅優質資產，係算係好嘅。佢唔貴喎，而且咧佢日後又近呢個山鎮，即係我哋自己識諗噶啦。有啲地方咧，雖然話你平係平，但係咧你配套啊或者係未來嗰啲規劃跟唔上嘅話咧，你啲錢抌落去直接就係套用唔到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嘅流動性比較強咯，因為佢啲人群咧都係比較優質嘅，無論你係出租啊定係出手，佢過嚟租或者係過嚟接手嘅人群咧，你唔使憂咯。有好多好建議大家
真係想喺大灣區珠海市區呢邊買樓嘅話咧，隔離房呢個樓盤值得過嚟睇嘅。咁有興趣過嚟睇睇現場嘅街坊咧，嗱嗱聲預約1號過嚟睇睇。